我哋嚟啦，我哋。講頭近，講頭近，地中海嗰個到快嗰個都差唔多到啦。好嚟，我哋腳步越伸啊，出去，準備，Go！ 真心講，唔好話我紋身，你哋唔好咁撚紋身啦，不如。喂，我俾張7折券你啊，你去買咗先啦，講真嘅。你呢啲見人先着啊！我哋唔見人嘅，着翻你嚟得㗎啦。試過。得咩？得滯啊！好撚多個款咯，唔好話啲嘢。扎嘅你808咯，扎咗808。好嚟右腳。準備我哋拍波啊！接個波嚟啊！拍住個波啊！嗱，記住同樣啊，升起右腳嘅時候，左腳度 push 嘅，睇多次，腳內檔 push， 然後搲出去。OK， 準備腳內檔啊！腳內檔啊！準備 go， 拍住個波，快腳內檔啊喂！
你拍咗入去咩？到啊！我同 Gary 兩個咯。升起嘅，記住你個頭由頭到尾都唔好喐啊！跨步，跨步，跨步，跨步。OK， 我哋做10次，因為到對面底線。準備，你記住成個上半身唔喐得㗎，準備 ，ready，go。跨步，跨步落嚟，跨隻腳出去先，冇跑嘅，一下跳啊，一下跳啊。 Curry， up 個人冇坐低，冇個頭落人，個頭升起，個頭喐，
執好遠添啊！銀色啊，好難買喎。我俾你，綠色揀試下嚟嘅。要玩12次先你。華天好耐冇見啦！兩個左一個波，兩個左一個波，過嚟。
望咗地下一下就唔得啦，出嚟個。你唔理解？你要記住你個視線係唔可以斷開嘅。都望住係啦，係啦，望實。你望走咗啊又。你一望走就散㗎啦！嗱，記住啊，我哋阿禮試下嚟。好。係啦。我諗睇緊廿二嘅啫喎。係，望住，勾望嗰個勾，望住，轉下，好轉，係，然後射波，係，明唔明白？嗱，記住你喺比賽入邊咧，喐嘅嘢咧就係防守者，唔喐嘅嗰班。我哋隻眼望喐嘅嘢，遇到望唔喐嘅嘢好多嘅，明唔明白？所以阿你俾個波我，然後撲埋嚟啊，撲埋嚟，係啊，死都唔好理佢，你理解？明唔明白？準備 ，go， go。阿 Jam， 你咪望咗地下一下咯，係咪啊？望到阿榮用多啲左手，係你記住你係左手發力先嘅，唔係右手發力先嘅。唔好望地下，斷開咗，唔好射啦！再練過，翻返去再嚟過。
至3嗰行啊，4至3嗰行。嚟，我哋打出嚟嘅防守啊！係，陣間底線。係啦，我哋過咗，例如我哋嗰紅線啊，已經喺底線啦。係啦，俾波，係。好啦，俾波，出嚟防守。係啦，入咗我繼續射嘅，有冇問題？翻埋嚟，波，我跳開，盡量快啲望到個網，有冇問題？然後你繼續，我唔入就下一位，清楚。總之佢做乜嘢你都唔好俾佢騷擾得㗎啦，波。好，明唔明白？準備。係4至3個組。係。入咗繼續啊？入咗繼續。入波繼續 Wilson。出去排隊啊！入咗啊！喂，你冇騷擾過喂，騷擾佢。好停。好停。停。過嚟啊！嗱，我哋咧手波嘅時候咧，OK 喺右邊啊，佢衝埋嚟，係啦 ，Go！ 飛你！我哋要碎步停，佢會過，明白？其實佢會過啊，所以你要碎步停啊！而家你全部喺側邊飄過㗎，明唔明白？所以你嗱，尤其你哋如果想守聯防咧，一定要衝出去。冇波啊，爭少少，明唔明白？好，準備。阿堅電咗頭髮。邊呢度呢隻係嘛？再嚟。
John， 小心喂，衰步停啊，佢會過你啊！阿樂停唔到啊！阿樂停唔到啊！你啲衰步㗎啦！你冇停唔到啊！停，多一個嚟啊！嗱，我哋再做多次啊！大家你試下改一改呢個，會唔會令你射波準少少？過嚟啊！你發覺咧，你哋大部分人咧接波嘅時候咧，你一接嗰下咧就會形成咗個頭喺最前。係啊，已經成日呢一下令你射波唔穩定嘅，明唔明白？咁你試下就係咧，當阿 David 你衝出嚟啦 ，OK？ 好啦，我跑埋嚟嘅時候嗱，我見到敵人衝出嚟啦，係咪？你求其跳左跳右啦，咁你中間跳兩邊都得㗎啦。即係佢衝出嚟嘅時候，我會揀我一定跳右邊嘅，因為我右手嘛，你唔理解。好啦，咁你試下跑埋個雖然冇跑嘅，再嚟多次啊 David。係啦，好啦，記住我哋接波嘅時候，個人唔好向前先。理解啊！你個頭唔好烏咗向前先。你留意翻你哋每一個射波一接嗰下咧，個頭都喺前面嘅，明唔明？你記住，你跑埋去第一下已經決定咗你陣間接波係點接㗎啦，明唔明？啱啱我哋係咪練習咪掘步啊？記唔記得係搲口嘛？你可以 hip push 㗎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就係咁，因為就係死都望住佢咯，唔好理佢。明唔明啊？第二個人升起，但個波咁你就要追住個波。唔係你入完之後點收佢就交咗一撲㗎。好彩我準嘅時候，就係咁。
唔係咁啊，佢交叉嘛，你隊友交叉冇計，我哋可以改善隊友嘅傳波能力，係咪？係咪？但係你要控制，你就係要改善你接波嘅能力。隊友嘅交波你控制唔到幾多㗎啦，明唔明白？準備 go。使唔使轉行？拉屎又轉行，拉屎一行。準備。轉行。你一開始咪烏咗前咯，朱晨。你一跑就已經烏咗前啊，你明唔明啊？good shot。喂，你唔會企咗喺度啊，軒，跑過去嘛，係咪啊？喂，如果個波唔到位，你唔使夾硬射3分㗎 ，Wilson， 明唔明啊？你要入啊嘛，冇話計幾多分啊嘛。走步啊 ，Ivan！ 你已經跳咗個右邊，又可以跳翻個左邊，你都拍波啊！係打氣圈，係 good，David 講起呢個頭跑，講呢個頭跑 ，hip push， 唔係啊，呢個唔係啊。呢個唔係 hip push 啊，呢個唔係呢個係向後掗啊，會向後掗，咁樣傳啊，明唔明白？即係我哋而家呢個係咪？係，明唔明？我咁樣唔會咁樣啦，你咁樣傳啊，知唔知啊？明唔明啊？出原地震，係啊。好停，夠鐘。停下，好啊，攞過嚟啊！因為咧，真係同一日咧，我有個學生又斷馬穿，即刻做手術啊！係啊，嗱，即係你諗下8點斷，2點做手術，係啊，唔係佢醫生嚟嘅。自己同自己搞掂，咁梗係唔係自己做，大個可以自己同自己啦，我陣間就可以做，明唔明啊？因為你係一係醫生，一係 NBA 球員，可以自己做，明唔明 ？OK， 咁幾樣嘢啦，即係斷嘅原因咧，就會係你起動嗰陣時咧，間頭。嗱，你睇得住喎，即係咧，你發覺咧，例如啱啱 Anson 我話最危險嗰隻就係，嗱，我想衝埋接波啦。突然間向後掗，嗱呢個係最易斷嘅，明唔明？所以你記住，你起動嘅時候，我哋唔會突然間向後掗嘅。嗱，隻腳係唔會向後嘅。嗱，我企喺度係咪？起動，我冇向後掗啦。嗱，睇多次喎。嗱，而家企喺條黑界度，起動，有冇問題？睇住喎，啱啱斷腳係，理唔理解？明唔明白？呢個係最容易斷嘅。
所以你點解一定要啱啱教你點樣 hip push？ 記住，我哋慣性就係用咩？用腳內檔發力，明唔明？就唔係突然向後引，呢下就斷嘅。清楚，我發覺睇咁耐，全部都係。總之你突然間一引咧，佢就斷咗。明唔理解？所以我哋要慣性練翻 hip push， 但係腳內檔嘅。清楚，唔好俾自己受傷。嚟，我哋飲啖水，4個傳球。啊 ，sorry。但係就輸廿九咯，冇啦，又話唔出，冇啦，動作唔啱，出咗廿九。然後你又長年累月做，佢哋打得 NBA 都天賦異稟㗎，最後都斷，係咪？我哋嗰啲跟1個月斷撚咗啦，真心講。係啊，其實阿 Cheers 係全身最粗嘅筋，粗撚過碌筋，點斷啫？係咪先？你明唔明白咩啊？有2條啊嘛，點都粗過你啩？2條喎，都粗唔過，係咪啊？明唔明啊？咁你其實好難斷嘅，嗰條嘢真係難斷。同樣啊，你斷咗點解佢可以即刻做手術咧？因為2日就縮唔見咗條筋，駁翻。係啊，所以你任何醫院都係3日內都做嘅，但係2日其實正常就最好即日做。一斷下出嚟係第一時間。如果條筋會一縮咧，過咗小腿揾唔翻。係啊，你點樣喺個膝頭哥整翻條筋落翻去嗰度？係啊，所以係啊，縮得好快啊嗰條筋，所以要即刻做手術。所以但係咧，但係發覺以前咧，以前冇人斷呢條嘢。你發覺你幾可見 Jordan 嗰個年代有人斷牙出嚟都少啦，係咪？好少係嘛？但係如果你一斷嗰條嘢，代表你咧第一啦，你污得太前，就唔好再成日咁樣。就係第二就係嗰個起動有問題。就係一喐咧，就係永遠起動嘅時候靠個頭，就唔係靠隻腳去搲後。係，你試諗下，你游水嘅時候，你會唔會靠個頭去游水啊？係會㗎嘛，係咪？你唔會咁游㗎嘛，啱嘛？你游水係搲後啊嘛，你向前啦，啱啱？咁你隻腳都係㗎，點解而家會變成咁樣咧？你理唔理解啊？就係呢個問題就係錯咗呢度。我哋練一練個 hip 啊，嗱，陣間我哋咁樣做嘅。喺小拍波，去到3分線葫蘆頂，後轉身，壓後轉身。記住我哋呢度開始就打開㗎啦，打開嘅，唔好再企高個人啊！升起右腳 ，push， 嗱你可以將埋壓住喺呢度嘅 ，push，條波，有冇問題？得唔得？呢度右腳喺呢邊，嗰邊左腳喺呢度，有冇問題？我哋先入15球，之後左右調轉，準備，落波。push， 記住攞個籮柚 push 上啊！呢個就睇下樂啊，錯撚晒嘅。我哋再睇下樂示範。係真係啱樂示範多次。係啦。好，轉身。好，第一 ，go。好停。你見到隻腳偏直嘅，你記住你個籮柚係坐落去，我哋要開杯。係啦，唔會趌高嘅，做啊。係啦，你而家咪冇得跳咯，你跳啦，明唔明？好停，第二，記住我哋係壓實喺個 pat pat 度嘅，腳內當啲 push， 即係我哋壓低之後，升起 push， 明唔明？你升起一隻腳，然後用力 push， 記住 push， 係啦，唔係呢隻腳用力。呢隻腳用力，係啦，
你用一下啫喎。好啦，準備嘅，準備。Go！ 明唔明啊？夾得太高啊！試下將個寬咧開大。好，左右交換。第二個，呢個長少少啊！喺紅線開始，我哋膝頭哥畫圈啊！壓低自己開寬，膝頭哥畫圈。呢度，我哋呢度排隊，壓低，畫圈，畫圈，膝頭哥畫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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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趌高啊！
好啦，大約去到罰球線嘅位置，轉身射波，準備 ，Go！ 滑圈膝頭哥滑圈，表哥太高啦，個人都係太高啦！膝頭哥滑圈，膝頭哥滑圈，膝頭哥升起滑圈，係，但係你隻腳冇踢高，你隻腳高啦，用雙腳唔好踢高，記住你睇多次，我哋呢隻腳滑圈，但係呢隻腳唔好踢高，滑圈高，個寬做嘢高，3行啊，3行，唔好排隊，3行啊，唔好排隊。臨尾轉身小心啲啊！踢滑圈，膝頭踩，搭低㗎。滑圈，唔係就咁踩上去啊，係滑圈。你練緊你個關節嗰個，你個移動個用力個幅度啊，係啊，隻腳唔會趌起啊，同志，你一隻腳冇趌起啊。膝頭哥升起，好啊。Good， 升起佢 ，Good， 升起佢 ，Good， 係啦，升到落去啦。你個攞有分別啦，都冇咁嘅。睇下其實你做呢個咧，你大個核心升起嗰下，呢度用嘅。呢度用緊嚟㗎，你前邊有用嘅，你滑到嘅你用埋呢個。坐低，滑圈，睇多次，滑圈。先起咗咧，因為你
之後住個幅咁細嘅，你肯定係死咗。之後聽唔到？即係你個員工打開咗你。而家呢個唔係圈嚟啊，膝頭哥滑。嗱，真心講，你坐低係唔使力嘅，即係你抹闊咗之後咧，你呢一 part 係唔使力㗎，你唔會好攰㗎，明唔明？你只不過維持啫嘛。好啦，升起嘅時候，我哋係練緊點樣可以用呢隻腳去穩定自己啊？明唔明？呢隻腳唔好喐啊，畫圈啊，畫闊個關節，後尾可以用埋你全身。明唔明？你點樣開寬又係咁解？你要個寬大啊！明唔明？而家幫你畫開個寬，清唔清楚？所以你第一咧，你合埋隻腳做，或者你係咁樣咧，你升幾高望嘅，你個寬都冇打開過。我哋由打開開始做，理唔理解？係啊，你穩定好多嘅。第二，你亦都對抗性會大好多。第三，你地下個感覺會好，冇咁受傷。好攰啊，係好攰啊！但係我希望你哋，因為你哋成日帶波合到好埋嚟 answer， 點解成日直腳跳咧？即係你個寬冇力坐低啊！明唔明？嗱，個人都係直㗎，但係你喐唔到嘛個寬，你咪永遠都直腳，直腳咪斷，直腳係 lock 㗎嘛，理唔理解？所以你記住，我哋要一接波，係啊。係應該坐低咗，呢度坐低係靠個寬嘅力量去做出嚟，唔係膝頭哥，唔會膝頭哥痛，清唔清楚？啱啱跨步跳都係㗎，寬嘅力量嚟，明唔明？但係我哋成日講曲寬咧，唔係真係攞個籮柚趌高嘛，大部分會變咗咁啊嘛，曲寬嘅時候，明唔明？曲寬係核心下壓，你就曲寬，明唔明？清楚嘛？而你喺跳嘅時候。我哋啱啱咪畫圈嘅，你走攬其實係咁樣抽你自己，靠呢隻腳升起，清楚嘛 ？OK， 我哋飲啖水，做埋個防守步，準備。好嚟啦喂，向後跑，向後跑，第一次啊！壓實打機個人。小心小心！到後嘅火影跑。放低波，打開手，記住啦，第一打開手，用隻腳同你嘅核心控制你㗎，唔係三項揸撞。好冇嘅，三項揸俾你，係準備向後跑，未到你先 ，Go！ 跑啊！呢個係跳啊！嗱，而家都唔係跑啊！倒轉，倒轉啊 ！Go！ 往前，撲死你啊！唔係啊，唔係往後啊！佢分到前後啊！佢開始。佢好似噴個水咁樣。Go！ 壓前，打開手。阿榮嗰個唔係跑啊！記住你隻腳。嗱，你留心咩叫係跑啊？有帶動嗰個叫跑啊嘛，踢後嗰個叫跑啊嘛。你隻腳都冇踢後過，明唔明白？準備踢後啊！隻腳要踢後，壓住個核心向前，踢後 ，Go！ 踢後，踢後。報乜嘢？笑本。大都唔大個肩長。踢後，阿奶好翻前，撲死你啊！唔係個頭向後。阿 Season 跑 ，Go！ 踢後，踢後，
有一下跑到中間係有少少想撲街，可以收。喂，我睇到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向後數1、2、3啊！你當人哋3次運球，有冇問題？3次運球啊！我哋喺呢度右邊開始，右邊先，1、2、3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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, 1 2
Go， 開哥，大家撞開。Go， 唔係倒轉頭跑啦，阿禮，轉寬跑啦 ，Go， 轉寬跑 ，Go。我喺中間啊，記住喺右邊啊。Go。轉寬，你唔理解轉寬跑，準備 ，Go。我哋25分啦，我哋練一練，猜翻啲貨先，好唔好嘅？我上4年個協，記唔記得個協點做？應該記得。幾4個啊？你哋嗰隊？4個啊？4個。OK。4個。4個。4個。唔關我事啊！我點有啊？4個。4個。
你啊！你俾邊面我？呢度。停！你試下你嗰邊。你理解啊？你俾邊邊，你就永遠冇回嗰邊個頂下嘅。我哋永遠記住呢個係協，呢個係膊頭，呢個係頭 ，OK？ 永遠去外側膊頭，俾右攞膊頭，俾左右膊頭。呢個波我接到，我就向膊頭位走。另外嗰邊係膊頭位。咁你本身喺膊頭嗰個就會落咗血走入去，清唔清楚？試下落，準備。記住呢個意識喎，記熟佢喎，聽唔聽明 ？Go！ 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快啲啦，快啲啦！四個，嚟，我哋大約傳10球之後，成咗你換4個，4個換。聽巴士阿軒，阿軒，傳嗰邊咪邊跑啊？我傳嗰邊咪去邊跑啊？傳嗰邊咪去嗰邊，去呢邊跑。阿軒，明未啊？明未啊？真係優先，緊要嘅。向膊頭唔係，你喺呢邊啦，你走，唔係，而家幫你踢，唔關你事，企喺度。呢度。你走，你企呢邊啦，明唔明？Go！ 嚟，佢未俾，佢俾咗你先知走邊度啊嘛，明唔明？交好啲啊！呢啲波，你再交波還係。走啊！冇走，佢都冇走個波 ，KK 有。喂，屌有冇理解你 ？Go！ Go！ 天！喂停！喂，其實好簡單，你唔使睇得咁辛苦嘅。你永遠企喺個波嗰邊啊！你永遠都喺個波嗰邊嘅。你永遠都喺個波嗰邊嘅，你理解？得唔得明？你都喺個波嗰邊嘅。好啦，個波交俾佢，佢喺個波嗰邊，我咪想死個波，俾佢。係，幫你手，你唔好俾人俾我。係，咁你去邊？係，落嚟，永遠都喺個波嗰邊嘅。我而家要個波點啊？係，靚仔。佢錯，你啱啱細。點啊？你接過你啊？射得好，下4個，記住咯，記唔記得先？記得 go。
停，我哋貼呢度係膊頭，再睇下先，呢度係膊頭，呢度要貼。我哋走係呢一度，唔係呢一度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我當我2-3又好，3-2都好，我係有機會縮落嚟㗎嘛，但係我好少會縮到嚟呢度射眼嚟嘅。但係你走埋嚟佢媽嗰個範圍，你係走得多越大嘅，所以我可以縮落嚟去射眼，明唔明？就係變咗佢唔可以縮落嚟嗰個，你就呢度接眼。好啦，喺呢個波更加呢個位就係2-3嘅2-4個位，我飛底線一走呢個就空，你唔理解？好啦，如果佢走底線呢個唔空，我換一隻。理解未？你明唔明？嗰點解一定要走啱呢一個位貼？記住呢度係嘢，得唔得？呢度夾翻喺呢個位，呢度係膊頭啊，呢個係頭，好唔好嘅？準備。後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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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你記住，你傳嗰邊一定係走後邊㗎，Go！我要守佢，佢一路衝緊埋嚟嘅時候咧，你前面嘅空間都係冇空間。所以我哋喺呢個無敵空間入邊咧，我建議你係咁嘅，佢衝埋嚟嘅時候，俾彈地最容易嘅，亦都最難受。好啦，調轉，阿尖攞位，阿尖攞位，當你呢度 pose 放下黃手佢，係手佢，係，我哋就好少俾彈地㗎啦，明唔明白？我哋就吊埋去，清唔清楚？因為佢企定咗，喐緊嘅時候，我哋俾彈地；企定嘅時候，我哋會俾粒波，清唔清楚？唔好俾呢球俾粒波，佢接唔到嘅，佢跑緊。你唔理解？跑緊要接粒波一定壓喐，清唔清楚？所以少粒啊！呢個位真係冇粒，亦都唔好俾空前，盡量俾彈地。OK， 嚟走晒未？開波！打完19號5月19號請假。二手比賽。啊，係咩？哦，19阿女出手。咁你二手應該都好難喺度。可能得。唔好意思反正29係開刀攞先係。
我原來有個女我都唔知添。啱啱新組嘅。我因為佢上次去日本未，我冇見到啊嘛。係啊，係啊。哦好，係啊，上次日本冇見到。日本之後先至有㗎。哦，我小心啲喎。5秒。搖籃啊！但係東九未有一場未打㗎，唔係應該下場東九打先。東九打啊下場。哦，咁即係。但係 Bad Wingers 都有機會打，我要翻去計一計。咁啊，計唔掂啊！出下好作先。唔係都係嘅 ，Bad Wingers 之前應該唔打。冇錯。因為第一次佢打咗嘅，真嘅真嘅。係啊，你哋都有機會唔打。有機會係我哋兩隊下次打咯。唔係，因為我點都俾咗禮拜3打先。我哋兩隊我哋一齊打嘅。轉頭喺度，跟呢個唔係東九一定打下場。我幫。阿軒，你可以交俾阿樂啊，佢空晒㗎。停一停啊！你冇得咁樣鬥嘅，係人都望住你嘅，明唔明白？你可以拍波過去嘅，清楚嘛？你可以拍過轉右邊啊嘛。Go， 繼續。等陣先啊！阿 Anson 同阿 Jim 都變咗落底喎，而家冇一個走出3分線喎。你應該你其中一個會走出3分線，你當 Anson 喺底，阿 Jim 你出去啊 ，Go！ 我再講多次，唔係呢個位啊，呢個係頭，你要去膊頭，唔係，你帶過嚟先。你係膊頭，你而家咪有得交咯，走過去啊 ，George， 明唔明？頭冇得交㗎。好啦，停。第一，我哋帶波打嘅時候，盡量追個 centre 喺度。好啦，而家。你係咪見到得你兩個人啦？你咪冇得交咯，你再攞一次個波，你拍啱位㗎。但係阿 Gary 出咗去封佢啊嘛。好，停，呢個時候要點做？叫 Anson 過嚟咪得咯，傳俾佢啦。屌你，梗係 Jason Williams 兜嘢車落去啦。你仲彈地點追一次啦？咁快，明唔明 ？Anson 喺度 ，Gary 一定要縮啊嘛。理解嘛？你都唔叫，好啦，你叫 Anson 過嚟。阿占都過嚟啦，阿占過嚟，啱嘅，仆街，再嚟個白色，射得阿占，2分嚟喺 Easy Basket 嚟㗎，你咪又係咁。你咪又係衝得咁快，一樣㗎兩位。但係而家你嘅走籃成功率，我覺得高過佢添。我冇個十得咁低嘅，而家大波嘅時候，我睇翻片。冇咁遲。冇係啦，冇咁遲嘅係。唔好撚斷啊 ，Cheers 啊！
彈地啱啱講過，係咪啊？你車埋佢好難接㗎。你唔使啊，其實你諗下嗱，真係帶做 T 波唔係帶咁多波。第一次啊，我放佢呢度，我帶過嚟Wilson嗰邊啦，嗰邊即刻笠咗佢先啦，我可以呢度俾翻我㗎嘛波。係，而家咪好多，嗰邊空咗啦。如果你係撐得咁爽嘅話，唔好帶咁耐波，帶太耐最容易守翻你嘅，明唔明白？俾波走位，俾波走位，清唔清楚？再嚟。冇得唔上㗎啦 ，Wilson 嗰一球，3秒，冇得唔上 Wilson， 邊有可能嗰個位交翻出嚟啊？再嚟 ，Go！ 唔係膊頭啊，低多啲啲。交落去啊！交落去 George 嗰度 ，George 嗰度交㗎。唔係你交 George 嗰度交落去㗎嘛，所以你唔好停個波望。你記住，你攞住個波望，人哋就守到㗎啦。明唔明啊？傳啦，傳佢咁咪等佢小心。唔好咁樣跳啊！屌，棘撚死你啊，大佬！電撚完個頭電傻咗啊！真係黐線啊！突然間，屌你中間跳！喂，都係大喂，你睇一睇阿詹啊！你最強嗰個中鋒，波都冇撚掂過一球。佢真係黐撚線。唔係啊，喂，阿 Wilson 啊，你 good shot 嚟㗎，你射唔入啫嘛。但係你個 choice 係啱㗎嘛，明明把握佢就得㗎啦。Wilson 我睇啊 ，Wilson。過嚟，過嚟，過嚟。唔係停，你係咪俾咗佢啊？咁啊，即係佢要推落去你企呢個位嘛，當轉咗邊啫嘛。你本身喺頂你要帶過嚟噶嘛，係咪？明唔明啊？你呢個位你可以拍波過嚟嘅，啱啱嚟呢個位企死晒佢搭先啊嘛，啱啊！你幾個位啊？我交唔到，我咪帶佢咯，波，我轉過嚟波，明白？你要走過嚟啊，明白啊？過去啊，所以。射啦！阿總，快啲開波！阿 Ivan 你呢隊啊係咪啊？你未打嗰啲俾 Ivan 打先啦，開波 ！Go Tony Key 啦，開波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冇時間啊！做一節啦喂！唔係啊，啲大波帶到太死啊！唔好望你傳波俾佢嘛，明唔明白？大佬，波你入唔入啊？冇入啊！冇啊，大力搞。cut 翻出嚟 ，cut 翻出嚟 ，Reggie！ 你要過翻嚟啊！你交過嗰邊就過翻嚟啦。先生尋步對底，先生尋步對底，先生。
犯規開波，白色。白色。都係防守好。思神冇走上嚟啊！思神冇走上嚟啊！你係走底嘅呀！喂，上球喂，打球啊！我啊！好 boy。落咗位先。我寧願你射啊 ，Perry， 點解唔射啊 ？Perry 射啊嘛，係啊。走！唔好成日諗佢交落底，點解中間都唔射波嘅咧？點解要拍波咧？射咯！唔使猜到咁底啊！咁啊！哇！慢慢打，落咗位先。喂，跑翻去咯，回防喂！你個仆街，射都知你炒嘅啫。屌你咁側個角度好難插板㗎，側到咁。唉，唔係，喂，真心講，你試下真係喺呢啲位望一望個框先，好近㗎，其實你睇佢符碌都入啦，個。我唔信佢想插板啊！阿喬啊，瞄攬先，瞄攬先啦，喬。收咗隻，係呢份。好嘢啊！咁都唔出界。條啊！好嘅，一中。之前睇住有隻底。光頭喂，擺隻光頭先喂。快嚟上！放咗隻。哇！好撚型。仲入撚埋添。點解唔交？出曲射啦！點解又唔射啊？嗰邊通利。我企啱度位先，我等陣先啊 ，sorry。喂，我再問多大家一次啊，守聯防應該射多定鏟多啊？射多。有冇人射啊？你哋？冇人射嘅都。都。波！
哇 ！Ivan 近期準喎，逢星期一都幾準喎。不過屌你咪拍咗波咯。真係你喺邊啊？10秒，10秒。哇！夾嗰隻手。冇啱隻手砸到落去，希望冇斷。有冇斷？喐有冇斷？好彩冇斷。走啊！冇事嘛，冇事嘛。冇趴聲啊！冇趴聲，我聽到哼6聲啫，唔係叫壓得好型，好彩。硬傷咯，硬傷啊，中咗啫係嘛？中咗。唔好咁偷啦，幾秒。開波！唔關你事啊，阿喬啱啱衝咗出嚟。喂，5個齊㗎，邊個打中啊？好高！邊個打中啊？邊個落樓啊？有冇事啊？冇啊，仲要抱個女啊，冇撚傷啊！鬆一鬆個前臂，鬆一鬆個前臂。呢度鬆呢度，捽鬆佢。你邊個位度？大哥好大嘅頭先話。係啊！你啱啱跳嗰個我隻手定走咗啊！屈住咗佢。有冇事啊？冇事，係有少少撞到啫。好彩啫。睇線。OK。有冇犯規啊？開波，睇線。你後邊呢個，因為落地嗰下咧勁咗。係啊。初傳。真係黐撚線啊！軒你係咪精子咁樣衝入去喎，大佬，你出咗世㗎啦！真係啊！假衝入去啊！睇唔睇到啱啱？冇位喎！阿軒唔好跑快啊！冷靜啲！真係黐筋啊！又突然間狂衝。喂 ，NBA 打 playoff 唔係你打啊！喂，小心啲。係啊，太大力阿 Wilson 唔好浮出嚟，唔好浮出嚟。啱啱你跌咗落阿聰個位度。係啊。中3要計咧，你哋呢啲係2-3嘅。係啊。但係你隻手指臂啲係2-3臂啲啊？5秒。4就呢邊㗎喎。我呢排呢條筋都壞。個踭歪晒啊！個踭。唉，都叫你上 CO 班㗎。可以放翻下邊，呢邊。下個禮拜得。下個禮拜得，今個禮拜未得。瞄攬先啦 ，George， 你咪永遠都交翻同一邊咯。睇啊！喂，射啦！交乜嘢啊，大佬馬刺啊！上啦！屌你老味！拍好咗個波先跑。喂，你又要入去又唔射，你想點嘅咧 ，Gary？ 其實你入去想做乜嘢咧？喂，你答我，你入去想做咩㗎？你入到去又唔射，你又要入去。
你係係啦，喂，但係唔係走咁出咯，記住。限咪咁樣啲關節咯，通常啲關節都冇事。但係你呢度有冇唔係真心講唔嚴重，撞親啫。好波，真心講佢唔太嚴重。係啊，就係都係要咁樣啦。跟住咧，上埋。喂，接波準備好先啦！你接波係瞄籃嘅。